係，大家好啊！咁就講聽日嘅馬之前咧，我就想講翻禮拜三嗰兩隻馬啦。咁就一隻係日馳千里啦，咁就跑咗個第二啦。咁就我覺得係合理咯，因為我覺得個場弱嘅，咁最後係潘頓贏啦，咁熱門馬贏，咁贏嘅姿態都好嘅，咁都合理咯。即係我覺得咁講係即係有時候潘頓就會騎高啲啦，同埋嗰隻馬本身都仲係側身嘅，咁我覺得嗰場馬本身就弱，咁所以我先會揀隻放頭嘅有啲班底嘅日馳千里，咁佢最後跑過第二，其實佢都冇好似我預期個跑法咁樣放頭跑到，係啊，咁但係我覺得都算唔錯噶啦，咁係咯，嗰隻就 O K 嘅，咁應該話即係唔贏，但係有陣時候我覺得佢都跑出咗我認為佢應該有嘅水準，咁只係贏嗰隻腳實力更好，咁就冇辦法啦，咁。反而第二隻飛輪霸咧，就真係睇到佢嗰個情況，就係成個際遇都唔好咯。佢係想放頭跑噶啦，咁但係一路都俾人頂住，咁就放唔到頭，一路沿路三碟，去到最尾咁就捱唔住輸咗。咁即係其實呢啲咧，我就反而會再留意咯。係啊，因為即係其實反而有時真係嘅贏嗰隻就或者跑得好嗰隻係冇咩好講，因為其實你本身你去預測一個或者推介一個馬匹或者預測一個馬匹嘅情況就係、你梗係覺得佢好嗰啲優點，然後你先講出嚟，講你嘅睇法出嚟，咁最後有時候中嘅原因就係因為你講嘅理論都已經符合咗啦。咁佢咪有好嘅表現咯。咁但係有時候反而係我覺得我成日都話跑得唔好嗰啲，你先要講翻，即係講翻其實嗰隻馬唔係咁差嘅，即係有時候只係嗰個際遇嘅問題啊、運氣嘅問題，令到即係一隻應該有實力嘅馬跑唔出佢嘅計劃。咁然後咁下次可能。如果你忽略咗佢，然後佢甚至乎因為輸咗，佢賠率就會可能會變得更加理想下次。咁所以呢啲就我覺得更加需要提咯。咁有陣時候即係呢個遊戲就係咁樣噶啦，就係有時唔係話邊隻實力高就一定係贏硬。有陣時候係好講運氣，好講際遇，好講計劃，好講部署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跑唔出計劃。際遇唔好噶嘛，而我又曾經覺得佢係有實力嘅，咁我就會更加覺得要講一講，即係話俾大家知，其實嗰隻馬根本就冇跑過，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咯，咁今日又講有兩隻馬咧，而家都幾難嘅，咁主要係講第六場係啦。講豪邁先登，咁其實我就唔算特別中意講，有時候一啲呢類型四班千二，我唔算太中意講嘅，因為好多時候係一啲新馬舊馬撈埋一齊都有，或者有時候有啲新馬可能根本上你淨係睇到佢試閘或者睇咗一兩場嘅表現，但係其實佢可能係超班嘅，有陣時候甚至乎佢可能係隻超班馬，但因為佢可能個配備都未試準啊，跑法未試準，佢表現唔到個實力，但可能佢轉個頭就輸一兩場，轉個頭可能都會俾到個實力你睇到，係啦。咁但係總之就係作為一個睇片段睇賽績嘅人嘅話咧，呢個時候係好難透過喺呢啲四班千二裏面去揾到一啲叫做有好多證明嘅馬匹係難啲嘅。咁相對地有時候佢亦都會但係又調翻轉，即係一定有好有唔好嘅。咁呢啲四班千二，然後又可能啲新馬多
或者側身馬多嘅賽事咧，佢可能會有啲意想不到嘅馬匹，俾一啲意想不到嘅賠率你，係啦。咁你真係要細細留意咯。有陣時候，咁我其實就唔算太中意呢啲場次，因為我中意睇片，揾啲有證明嘅，揾啲已經證實咗係好水準、好有級數嘅馬去參與啦。咁但係因為呢場咧都幾特別個位係，我覺得其實真係好多側身馬嘅呢場，我覺得係多側身馬嘅。或者咁講應該話佢就係嗰啲有一堆新嘅馬匹，有一堆舊嘅馬匹，已經跑到真係回落咗好多嘅馬匹。撈埋一齊去跑嘅賽事，咁我或者咁講咧，可以睇下我直接睇就咁賠率，係啦，可以用賠率去睇嘅就係呢場馬而家嘅熱門啦，或者10倍內嘅熱門咧，係有4隻，咁一隻念光芒啦，咁其實係未贏過，然後又比較側身嘅馬匹，佢有啲似。嗰日谷草嗰隻踏雪尋梅嗰個狀況，咁但係其實呢啲馬匹我唔係特別喜歡嘅，即係總之你話踏雪尋梅贏咗都好啦，但係我其實覺得首先一嚟佢熱門啦，二嚟其實佢真係嗰個證明係咪好多又唔算係啦，咁但係有陣時候，但係潘頓即係冠軍騎師就係有能力去可能會令到隻馬跑高啲，咁但係呢樣嘢係你唔知嘅，可能最後係跑咗出嚟先知，哦原來隻馬可以咁勁。係啊，咁而且同埋呢啲都會係熱門嚟嘅啦。咁但係我有陣時候覺得係，萬一唔得嘅時候，我哋可能會喺呢度揾到啲好嘅賠率咯，係啦。咁呢個講完咗，因為其實念光芒佢都係喺一啲賽事度跑近過嘅之前。咁但係你話證明真係好多，我又唔覺得係啦，因為佢嗰啲賽事都唔係特別高水準。其實我自己覺得。好啦，跟住宜昌光輝係即係我覺得其實佢之前係一隻好好嘅馬嚟嘅，但係唔知點解一路跑落去都跑唔翻佢跑得好好嗰陣嗰啲水準。咁總之最近係近咗，但係都唔見得係一隻好出色嘅馬匹咯，係啦。咁8000好運就係贏過嘅馬喺1000米，咁但係。一隻咁側身嘅馬加咗磅，又上嚟1200，同埋佢上場跑1000，其實都再跑唔到水準。咁我覺得即係佢仲係一隻好新嘅馬，係啦。咁證明係咪真係咁多？又唔見得係跑場贏咗場1000，係啦。咁另外就暴風一族就叫做上場落飛，跟住然後轉咗貴福特道就變第二隻馬贏咗。咁但係其實佢上場贏得都慢慢地，咁當然可能我哋會期望隻馬去到貴福特道會繼續進步，好多都會有嘅。貴福特呢啲馬房即係都唔係冇見過，但係因為佢上場嗰個水準我又唔覺得真係好高，咁就都會係誠意嘅，有少少係啦。咁非凡時刻都係咧，其實有少少就係咁多場都贏唔到然後上場跑近咗，但係嗰場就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因為佢跑近咗，我先覺得嗰場水準其實唔係太高，係啦。咁同埋佢而家綁咗金城江跑10檔，我就唔係咁睇好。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我都喺呢堆10倍內嘅馬，你話揾隻話真係有一隻好好實力、好好賽績嘅馬，真係叫做8000好運，叫做同埋暴風族叫做識贏過，咁我都仲覺得可以。話去10倍內，咁我都覺得仲係合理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其實有啲馬都唔係咁強咯。咁你話啊，就算可能之前有隻跑第2嘅文采風流唔錯嘅，咁但係又真情又跑12檔嘅話，我都係有懷疑。只要跑1000米跑得好嘅馬，有陣時候我係會有啲戒心嘅。咁但係佢其實佢係好唔係差嘅，佢係啦。咁但係12檔我會有 concern 啦。咁點解譬如我話啊講咁耐，點解會講隻豪邁先登咧？因為我其實覺得呢場有好大情況係其實
有一堆大家都係好側身嘅馬去跑，只不過有啲係跑先咗一兩場，跑多一兩場。佢可能嗰一兩場裡面，其實我覺得唔係特別好嘅賽績，只係叫做有個賽績俾你參考。然後嗰、個賽績佢可能係譬如8千，可能佢贏過風一族，佢贏過宜昌光輝佢近過，練光盟佢近過。但係嗰啲其實係咪都係一啲好好嘅賽績？其實都唔係，只不過我咁既然即係大家都係用一種佢有根據有參考，我自己都會佢有根據有參考，咁所以會傾向投注一啲佢真係有比賽經驗嘅馬匹。但係其實喺我眼中裏面呢啲即係只係跑過兩三場啊，或者5場內嘅呢啲馬匹，其實佢哋嘅所謂嘅出賽經驗都係好新啊！即係其實我認為就係呢場係一堆好新嘅馬喺度比賽嘅啫。即係其實我自己信佢當大家都係新馬去睇。我唔會覺得有邊一隻馬係特別勁、特別超班嘅，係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反而點解我就會咁？因為大家都係新嘅時候，有陣時我反而會留意一啲完全冇跑過嘅，可能更加不知名嘅。咁淨係睇佢哋試習嘅時候，睇下會唔會揾到有啲端倪啦，或者即係咁講嘅係啦。咁啱我就睇到呢隻豪邁仙登咧，我就其實發覺佢咧有2課試習啦。其實係你都會見到，你睇翻佢嗰個操練嘅話咧，其實佢有3課試習啊。最近咁馬運高嗰個集你都可以睇下，其實都唔係差。但係我最主要留意到就係佢2月6號嗰課集啦，同一啲都幾高分嘅馬跑都近嘅，同埋另外1月26號嗰課集佢贏嘅。咁但係你話贏嗰啲馬又唔係特別強，但係我證明到佢起碼喺新馬裏面嚟講，佢係有一個前速能力，同埋佢都即係有個基本條件先啦。即係佢起碼試習贏到，我會個睇法就係佢有一個基本嘅條件、基本嘅速度去準備好佢一個作戰嘅狀態先啦。咁講啦。咁至於真正令我覺得佢可以成為一個投注目標，係在於佢2月6號嘅呢課重課1000米集。因為其實你可以睇到嘅係即係時時歡聲、顏色之王、人心聲呢啲馬咧，即係其實全部都係即已經高分嘅馬匹嚟嘅啦。係啊，咁即係話其實跑喺佢前面嗰幾隻係啦，其實都係一啲高分馬匹，而其實都係即佢哋放喺3、4班都會係大熱門嗰啲馬匹咧，咁。而且佢哋係證明過嘅咧，即係咁個分數都唔係低嘅時候咧，咁佢哋又跑得，佢又能夠同嗰啲馬跑得近，我又覺得其實呢隻馬係有除咗話我頭先話佢贏過，再上一課集贏過有作戰水準之外，其實佢都可能係隱藏住有啲分數喺裡面咯。咁當然試習，即係你就永遠咁講，你永遠唔可以將試習當係一個絕對嘅標準，但係因為其實呢場馬係我覺得好多新馬嘅混雜，側身馬嘅混雜。咁既然我可能側身馬係即係一堆唔係好足夠證明嘅馬喺度跑嘅話，咁其實可能會有隻突然間再即係其實我覺得佢哋都係同一類馬匹嚟嘅啫，只不過有啲係跑咗1、2場，有少少緊跡俾你睇，然後佢熱咗。然後呢隻就只係冇跑過，然後佢就好難，即係我覺得如果呢啲嘅話，當中有一個咁大嘅差距嘅賠率嘅話，然後佢有一個試習唔錯表現嘅話，我係會考慮咯。呢隻藍馬我會考慮嘅。咁好啦，講完呢隻啦，咁我就再講埋尾場11場嘅嗰隻。金會千歲啊，係啊，咁金會千歲其實就比較簡單，就係我睇中嘅係佢其實上場嗰個餘勢分析嘅表現啊，係啊，因為你都會睇到其實佢呢隻係金會千歲嚟嘅，白色內欄嗰隻衝緊上嚟嗰隻，即係其實咧
如果你睇翻成場賽事，我哋再睇，其實如果睇翻成場賽事嘅話咧，其實佢係仲落後多啲嘅喺前半段，跟住然後佢其實個餘勢係有嘅。咁如果我睇翻佢個餘勢又唔錯啦，因為我都講過，即係大家睇開我啲片之後，我中意睇餘勢分析咧。咁佢餘勢其實唔錯，同埋其實如果你睇翻咧，佢嗰場賽事咧係可以睇埋，其實佢原本係一路都係喺最後尾嗰個位嗰度嘅，係啊。咁但係其實佢追翻好多，然後我其實覺得嗰場係因為同心同樂，其實呢場係有啲操控住個慢步速，然後去令到即係攞盡嗰個前領優勢。因為其實你可以睇到，其實跑頭1、2、3名嘅馬都係前置馬匹，係都係前置馬匹嚟嘅。咁基本上嗰場馬就係個步速形勢就已經控制住晒成個賽事嘅啦，我認為係啦。咁然後其實亦都真係可以睇翻晒成個賽事影片，你就會覺得金會千歲係一直喺擺喺後面嗰個發揮係幾老襯，因為佢縱使佢轉彎出嚟嘅時候，其實佢已經落後好多。其實佢可能嗰陣時候應該要意識到個步速慢，佢可能應該要走翻上前一啲，再發揮個後勁，但係佢冇，佢一路等隻馬就真係人哋其實已經走晒啦。去到即係如果你睇翻段片，你就會發覺啊，可能去到300米，其實啲人已經即係400米已經開始發力啊，跟住佢仲係慢慢咁樣喺度即係已經過咗最好嗰個跟上去嗰個時機，然後變咗最後嗰200米先喺度做衝刺啦。然後佢嗰度追翻好多個馬位嘅，其實係啊。咁我就覺得其實佢喺4班嘅時候嗰啲贏嘅姿態係唔錯嘅。咁我覺得佢喺4班，即係隻馬亦都係明顯係上緊啦，個狀態啊，或者成個進步都唔錯嘅時候，我唔覺得佢3班唔夠跑。同埋如果你睇翻上場佢跑過第9名，但係你睇翻個餘勢，其實佢真係同嗰啲前年馬匹都好接近，然後佢輸咗個步速。即係如果呢場因為佢上場跑即係跑可能輸幾個馬位啊，或者大家就會覺得佢個水準唔夠3班跑嘅話，咁我反而會覺得呢個就會有個係一個機會去跟進呢隻馬咯。係啊，因為其實你話綠野飛馳同佢跑，其實綠野飛馳上場都係喺個好嘅步速賺咗少少嘅時候，都唔即係過咗終點之後，其實都唔係話 lead 佢好多。雖然你話睇佢上場贏佢4個馬位，但係其實好坦白講句，佢蝕嘅金會千歲蝕嘅馬位就何止4個馬位咧？即係如果睇翻嗰場馬嘅話，同埋呢場另一樣嘢係我覺得比較有實力嘅馬匹都係個榜係輸蝕啲嘅，即係或者咁講，我個人認為係喺125磅以下嘅馬裏面咧，其實佢係實力係最高嘅。我自己嘅睇法係咁，其餘嗰啲其實熱門嗰啲都即係都係孭住重磅咯。係啊，咁同埋佢個檔位都唔算太差，同埋我覺得就係正因為佢換咗騎師，因為其實我覺得佢上場艾少麗發揮得係差嘅，咁所以佢今場換翻潘明輝，我會覺得有機會係即係唔會好似上次咁樣落後咁多去跑咯。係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2隻馬啦，而家我見隔夜都仲有10幾20倍嘅賠率嘅話，咁其實呢啲馬聽日係好值得留意咯。咁就係咯，介紹住咁多啦。咁希望大家聽日都可以贏多啲啦。